One Battle After Another， 非常之喜歡一戰再戰呢一個譯名啊。由於有事處理，買飛嘅時候咧就係時間先決，就並唔係戲院先決啊。最終我揀咗 AMC Santa Anita 16呢一間戲院。佢呢間戲院同時擁有 IMAX 同埋 Dolby Cinema。由於場次所限，遷就自己嘅時間，最終就揀咗 IMAX 版本啦。交通工具就揀咗 Uber。地點啊話遠唔遠，話近亦都唔近嘅。為咗遷就時間，唯有係揀呢一間戲院啦。一入到大堂，左手邊就係 IMAX， 右手邊就係 Dolby Cinema。入到裏邊 IMAX 就唔係心目中咁大啊，有啲中伏添。座位就揀咗尾二嗰行嘅11號，算係中間位置，冇揀錯噶。呢個 IMAX 院咧，除咗後牆角見慣嘅2隻喇叭之外咧，一共就有6隻天空喇叭，上面仲有 IMAX 字樣喎。另外左右同埋後牆咧安排有入場喇叭添，係我井底蛙見過最多喇叭嘅一個 IMAX 嘅電影院啊！平時我去開嗰啲啊，淨係得後牆角㗎啫，邊有咁多喇叭㗎？所以我就非常之唔滿意佢畫面上面嘅面積，但係音效就算唔錯㗎啦，合格啊！電影配樂咧就有啲扣分嘅。有首唔知主題曲定插曲，好似亂咁彈咁樣嘅喎。由於畫面又唔配合呢個音樂，或多或少都影響到嗰個投入程度啊。呢套戲喺爛番茄上面就得到非常之好嘅評價。呢套戲吸引我入場嘅其中一個理由就係有3大影帝參與啊嘛。咁最突出就梗係 Leonardo 裏邊嘅大叔造型啦，非常吸引啊。基本上就好似好老咁樣啊。咁想睇下佢嘅演出係點啊？但係結果咧就唔係我心目中嘅片種，同我心目中嘅內容係完全唔拉更嘅喎。咁但係講翻轉頭喎，雖然唔係我中意嘅片種啫喎，咁但係佢個內容都 OK 嘅喎。個評分對我嚟講係中上少少啦，但係絕對就唔會好似爛番茄嘅評價咁高啦。咁3位影帝嘅表現當然係唔會差啦。另外俾到我驚喜嘅咧就係第2女主角啦，Chase Infinity。佢除咗個名吸引我之外咧，佢個樣都好靚嘅喎。哦，原來佢係印第安人嘅喎，咁即係美國嘅原住民啦。我好中意嗰啲印第安人嘅，尤其是阿酋長啦。就算唔係酋長都好啦，嗰啲男嘅印第安人都好型嘅喎。但係印第安人係美國嘅原住民，但係時至今日咧，唔知點解美國本土又冇乜印第安人嘅啫喎。咁另外一位演員吸引我入場嘅一定係 Sean Penn 啦。之前佢喺 Dario 演嘅的士司機又非常之好睇啊。佢上次呢一套戲咧係老啲嘅，今次又反而後生咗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滿意呢套戲嘅。咁有冇後悔睇呢套戲？咁冇嘅。如果將來喺串流平台有得睇，咁我都會再睇多次嘅。但係唔會首選咯。咁如果錯過咗呢套戲，係咪好可惜咧？咁又唔係，可睇可唔睇咁咯。大家睇過呢套戲都知啦，其實又冇得戰鬥動作畫面嘅，亦都唔係好多緊張場面出現。佢唔會令我悶嘅理由咧，就係佢間唔中咧都有啲搞笑場面嘅，會心微笑啦。咁當然唔會捧腹大笑嗰隻啦。咁啊，總之又唔係爛 get 啦。好啦，又係劇透時間，嚴重劇透啊！嗱，我講噶啦，我真係講噶啦，我真係講噶咯喎。咁有一啲內容咧，由於始終我都唔係喺美國生活咧，嗰啲細節嘢我就唔好明嘅。譬如好似阿李安啦，度第一次攞起嗰個公眾電話亭同呢個組織聯絡嘅時候咧，嗰個明明係一個公眾電話亭嚟噶嘛。喺畫面裏邊咧就冇交代佢入錢嘅。起初我就以為佢拎起個電話咧就會有接線生，咁但係佢又冇呢個動作喎。一係你就接通咗個接線生啦，咁但係咧Leonardo呢一幕戲裏邊咧，佢直接就攞起一個電話撳咁就接通咗噶咯喎。喺今時今日咧，喺大城市裏邊冇接線生係正常嘅，咁但係咧喺美國嘅中部咧都可能會仲有一啲地方咧係有接線生嘅，但係要接通對方，一係入錢，一係通過接線生，但係兩樣都冇啊嘛，就咁啊接通。我係唔係咁介意啊？導演係咪真係一定要攞個硬幣塞入去咁先至當係打電話？唔係，我只不過見到揾啲嘢嚟講咁解啫。另外咧，就雖然啊Leonardo喺呢個16年裏邊咧都冇再參與呢個反政府行為噶啦，咁但係話晒咧，佢都係一個行動組嚟噶嘛。係反抗軍嘅行動組嚟嘅喎，冇理由冇做16年，咁佢嗰啲身手會差咗咁多，仲有就係做埋啲好驚嘅動作啊，即係譬如一見到警察佢喺個地下度爬啊，咁樣其實就冇必要。嗰架警車基本上都好高速咁樣向前行嘅，咁佢喺側邊咁又要特登
縮低喺個地下度爬咁樣。我明白導演都係其實想整啲搞笑舒緩下嗰個緊張氣氛咁嘅啫。咁你問我係咪好介意咧？咁唔係，不過我只係覺得好似有啲過咗火咁啫。另外我咧就好中意阿 Benicio 呢一個角色啊！佢真係神通廣大係嘛，可以喺羈留病房咁輕鬆就救到阿 Leonardo 出嚟。最搞笑就係當阿 Leonardo 上咗佢架車之後，就即刻影翻一張 selfie 係嘛。阿 Leonardo 仲要揸埋嗰個 call 機一齊咁樣影，呢度都好好笑嘅。去到尾場嘅時候咧，阿 Sean Penn 咪俾人 headshot 嘅，跟住就炮彈飛車落地，咁都唔死得喎。咁當然啦，佢嗰個傷勢都叫做嚴重嘅嚇，嗰塊面啊，只係塊面就變咗兔唇，咁但係都好難接受啊！咁你幻想下，你俾人 headshot 一下，然後喺呢個炮彈飛車落地，仲生存到，講古又唔好博古，咪算咯。搞笑內容其中一個咧就係充電啊，係嘛？記唔記得啊？阿 Leonardo 成日都要為佢嘅機叉電啊嘛，叉極都冇地方叉係嘛？搞到大家都好似好緊張咁咯。最猛憎當然係去到阿 Benicio 嗰個社區裏邊啦，好緊張，已經係周圍揾叉電，佢仲喺度介紹緊佢嗰啲三姑六婆俾佢識，呢個緊張得嚟都係好搞笑嘅。另外一個搞笑場面咧就係 Leonardo 係三番四次都係冇辦法講得出嗰個密碼。另外一段搞笑嘅對白咧，我覺得都係精雕細琢嘅，就係警察咧去盤問阿 Leonardo 佢叫咩名，佢第一句咧就話佢自己叫 Batman， 第二次再問佢咧佢就答佢係 Peter Parker。咁我覺得呢個係精雕細琢嘅。如果佢一開始第一句咧唔係叫 Batman 咧，佢係叫自己做 Bruce Wayne 咧，大家可能唔醒起 Bruce Wayne 就係 Batman 啊嘛。咁所以佢第一句搞笑嘅對白咧就係Batman， 咁跟住佢就冇因為前面講咗 Batman， 佢又講 Spider-Man， 佢就改口叫 Peter Parker。咁呢個我覺得係精雕細琢嘅，好好笑嘅呢度，睇得出呢編劇係細心咁雕琢過啲對白嘅。另外去到尾聲嘅時候咧，我比較難接受到負責綁架 Trace 嗰條友咧，無端端又去懟冧嗰班人，連自己都死埋，我係冇辦法接受到佢做出一個咁嘅行為咯。起碼我就做唔到啦，亦都唔知點解要咁做。最尾一幕嘅時候咧，我明導演咧係想做一啲緊張氣氛。阿 Trace 係唔認得阿 Leonardo 嘅，係都要問佢係邊個。如果當時係逆光嘅話咧，我都可以理解佢真係睇唔到阿 Leonardo 嘅。咁但係嗰陣係正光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可以解釋話佢過分驚慌係咪？已經係失咗常性咁啦。咁但係佢又唔似喎。故事講到呢度，有機會再見。